法寶，呢個就係暖水。另一個咧就係咳水啦，希望係唔使飲。我驚咧係，因為我今朝翻嚟咧係咳到收唔到聲，咁希望都係放喺度唔使用噶啦咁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講題咧叫做成為上帝喜悅的兒女喎。其實咧喺今次嘅預備入面咧都幾特別嘅係，因為其實今日係幾多好特別嘅日子嚟喎。咁大家都知道，見到大家都翻到嚟都圍住耀章就恭喜晒恭喜晒！今日咧係一位弟兄咧，佢會有一個灑水禮。我哋教會傳統入面咧，今日亦都係咧預苦期嘅第一週係啦。咁我其實唔好知道對於預苦期有幾多嘅分享，或者大家知唔知咩叫預苦期啊？其實知唔知預苦期點嚟嘅先？因為咧其實好多分派嘅教會好少提嘅呢啲係啦。其實咧預苦期咧就係喺復活節之前咧，我哋會有大概嘅咋，有時長啲，有時短啲，40日嘅時間。咁樣咧就喺呢段時間咧，我哋就喺教會傳統入面就會鼓勵大家我哋多啲去有一啲屬靈操練啊，或者係多啲去思想即係耶穌基督喺地上嘅一啲工作或者服侍咁樣啦，係啦。咁我想大家留意啊，40日，知唔知40呢個數字點嚟㗎？有冇諗起聖經入面一啲嘢都同40有關㗎？係啦，冇錯。耶穌咧喺曠野入面咧，佢受試探咧就正係40日，係啦，真係咁樣嚟㗎。呢個40係啦。咁我又再問大家喎，知唔知耶穌點解喺曠野係受試探係40日㗎？唔係39，唔係41，而係40。知唔知㗎大家？其實咧，佢係攞咗一個意味，就係當時以色列人咧喺曠野度漂流咧，就係40年啊，係啊。咁所以咧，我哋相信咧，當時耶穌基督係為咗咧，特別係對猶太人有一種意思，就係當時佢哋喺以色列入面受盡試探咧，就失敗咗。但係咧，耶穌基督嚟到地上嘅時候咧，佢就話一日抵一年，係啦，就俾佢哋見到，你哋唔得，但係耶穌基督咧，佢就可以勝過呢個試探喎。即係預苦期其實背後咧係有類似呢個咁樣嘅意味喺入面嘅。今日咧同大家主要分享嘅經文馬太福音4章1至11節咧，其實就係大家知唔知係咩咧？俾埋圖大家睇啦，係啦，老實就係講緊耶穌受試探啦咁樣。咁點解我會攞呢個嚟講咧？因為原來耶穌受試探嘅前面，知唔知耶穌做咗啲咩啊？係啦，嗱，依家咧即係少咗啲紙本性嘅咧，咁啲人可以一睇就睇到，其實就係咧咁樣啊，做緊咩啊？哇！就係原來耶穌受洗啊，係啦，哇！所以咧其實係我覺得係上帝好特別今日嘅日子，既係預苦期，亦都咧係我哋會見證一位弟兄去受洗嘅一個日子喎。咁點解係嗰個咁嘅題目咧？其實咧喺受洗嘅時候咧，上帝咧同耶穌講咗一句説話，亦都係一種宣告。咁我哋一齊讀啊！1、2、3，同天上有聲音說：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呢個係我哋嘅天父喺耶穌受洗嘅時候咧一種宣告。耶穌基督喺天父嘅眼中係咩咧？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係啦。今日咧，我諗我哋每一個去跟從耶穌基督嘅，我哋都好仰望呢件事啊，係即係我哋都信咗就係神嘅兒女，但係唔止係兒女，我哋希望係佢嘅愛子，我哋希望咧係讓佢喜悅嘅喎。所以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就係我哋點樣可以成為上帝喜悅嘅兒女咧？我哋就會透過耶穌基督去學習，因為耶穌基督咧喺聖經入面咧，上帝親自去認證，呢個就係我嘅愛子啦，我所喜悅嘅。咁我哋喺耶穌身上咧去學習。咁而説時遲那時快咧，一確認咗呢件事咧，耶穌即刻咧就有一個，我叫做一個完美示範啊，係啊，一個上帝喜悅嘅愛子應該點樣做，特別喺面對試探入面，我應該點樣去面對呢？咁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就係馬太福音嘅4章1至11節，我哋一齊讀啊！1、2、3。當時耶穌被聖靈引導曠野，受魔鬼的試探，他禁食40晝夜，後來就餓了。那試探人的進前來對他說：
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耶穌卻回答說：經上記着說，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魔鬼就帶他進了聖城，叫他站在殿頂上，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跳下去，因為經上記着說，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用手托着你，免得你在石頭上。耶穌對他說：經上又記着說，不可試探主你的神。魔鬼又帶他上了一座最高的山，將世上的萬國與萬國的榮華都指給他看，對他說：你若俯伏拜我，我就把這一切都賜給你。耶穌說：撒旦，退去吧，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於是魔鬼離了耶穌，有天使來侍候他。同大家咧喺當中分享呢幾個耶穌基督作為上帝喜悅嘅兒子幾個榜樣。但係咧就係咧佢喺缺乏入面咧教導我哋咧，我哋仍然要聽從上帝喎。喺耶穌受試探呢件事情嘅一開頭，第一個試探講到耶穌禁食40晝夜之後講到一件事情好重要，後來就餓了喎。即係呢句咧俾我哋知道一件事係咩事咧？就係耶穌咧係會肚餓㗎，係啊！即係我哋有時咧就會諗耶穌會唔會係好似嗰啲超人咁樣啊？唔使食嘢啊咁樣？原來唔係啊！聖經嘅作者專登講到明，耶穌係會肚餓㗎，係啦。其實呢個係會肚餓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耶穌係一個好明白我哋人嘅需要嘅一個神嘅兒子嚟嘅。點解係肚餓咧？即係其實咧，肚餓咧喺今時今日嚟講咧，相對嚟講咧冇咁，即係嗰個生活所需嘅意味咧係冇咁重要嘅，係啦。即係我諗大家都唔多食唔飽飯嘅話，係啦。即係你係減肥專登冇食咁飽嘅啫，係咪？但係喺當時嘅社會入面，食飽飯咧就唔係必然嘅事嚟嘅。我哋今日你嘅生活所需，可能係講緊部電話夠唔夠好啦，網速夠唔夠快啦，我有啲咩娛樂啦。但係當時嘅人咧冇咁多嘅考慮，最重要咩叫做生活所需咧？就係你有冇得食飯。所以其實耶穌餓了係講緊佢正正係面對當時嘅人一個每一日都要去面對，每一日可能都要擔憂嘅一件事情，就係究竟佢有冇飯食嘅咧？禁食40晝夜，耶穌就餓了。耶穌咧佢喺我哋嘅地上係一個明白我哋人唔同嘅需要嘅神嚟㗎。呢個係好重要。聖經嘅另一卷經卷希伯來書嗰度咁講，佢就話到咧。耶穌咧，佢凡事同佢嘅弟兄，即係我哋係相同噶。為咗乜嘢咧？就係要成為一個慈悲忠信嘅大祭司。為嘅咧係為咗幫我哋去獻上挽回祭。所以我哋成日講，即係耶穌係為我哋贖罪啊嘛。佢哋都講到咧，佢既然自己被試探而受苦，就能搭救被試探的人。即係話咧，耶穌基督佢今日唔係。好遠離咁樣喺度講風涼話你哋個個應該要勝過試探。佢唔係咁樣，而係佢自己咧先喺試探入邊做一個榜樣，佢自己先接受好多唔同嘅試探，並且係勝過試探咧，佢成為我哋嘅幫助。耶穌係點樣面對第一個肚餓嘅試探咧？魔鬼咁講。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即係話咧，魔鬼就個試探就係話你神嘅兒子嚟啊嘛，將啲石頭變做食物啦。我想咧將你若是呢個字眼咧做一個比較精準嘅解釋。和合本咧就話你若是就好似講到話
如果你唔變，你就唔係神嘅兒子咁樣嘛。嗱，咁呢個咧係一個幾錯誤嘅理解嚟嘅。其實咧喺原文嘅意思應該係講緊，你既然係，因為魔鬼從來都冇嗰個權柄去否定耶穌神兒子嗰個身份，但係今日做嘅並唔係話你做唔到啊，你不配為神嘅兒子啊。魔鬼反而係調轉，佢就係話：喂，既然你係神嘅兒子啦，喂，不如將啲石頭變做食物啦，咁點啊？咁咪可以搞掂，咁咪唔會肚餓咯。大家覺得其實耶穌可唔可以咁做嘅？有冇呢個能力咁做？其實耶穌有㗎，係啦，但係佢冇咁做啊。點解呢？因為咧，今日魔鬼講呢個咧，專登提到係一個試探人嘅。嗱，我想講試探咧就唔係威嚇喎，係即係魔鬼就唔係兇耶穌喎，就唔係話你唔得咁樣，哦，你死緊啊！即係魔鬼從來都冇呢個權力，冇呢個能力，但係今日係試探耶穌，佢想氹耶穌將啲石頭變做食物喎。但係耶穌冇咁做，佢話咧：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其實呢一句咧係嚟自舊約聖經申命記8章3節喎，係啦。咁當時係講緊乜嘢咧？其實呢句嘢咧本身咧就唔係一句直接教導嚟嘅，其實佢解釋緊乜嘢咧？就係一個降嗎哪嘅原因喎，係啦，你之後大家可以揭翻申命記睇，就係上帝解釋緊點解要降嗎哪，係啦。咁啊咩係嗎哪咧？恐怕有啲弟兄姊妹唔熟嘅。咁話說當時咧，以色列人喺曠野漂流咁啊，要40年啦，啱啱講係啦。咁佢哋食乜嘢嘅咧？佢哋就係星期一至星期六啊，定係星期日至星期五咧？我都唔係好肯定嚇，應該星期日至星期五嘅。其實就係咧，朝早嘅時候咧就可以出去啲屋外面咧，咁就會有一啲叫做嗎哪嘅嘢咧，就會喺度，咁你就可以執噶啦，係啦，咁你就可以食咯。但係佢有啲規矩嘅，好得意嘅，就係咧，你啲嗎哪咧，你每一日只可以執你嗰一日食嘅份量嘅啫。咁啊，聖經記載咧，有啲人啊，佢就話聽日都唔知有冇嘅，我執多啲，執咗2日嘅份量，第二日點啊？發晒毛啊，冇晒咁樣啦，係咪係啦？咁但係咧，以色列人咧喺舊約入面有個習俗嘅，有個宗教儀式叫安息日，可能大家都聽過係啦，即係就係星期五嘅下晝到星期六嘅星期五嘅黃昏到星期六嘅黃昏咧，就唔俾工作嘅，係啦，即係話嗰日咧就唔準執嗎哪嘅。咁點咧？咁上帝俾佢哋個規矩好得意喎，就係禮拜五個朝咧就執2份。咁好得意喎！你星期日至星期四咧，你執2份，第日咧食唔到喎。唯獨你星期五嗰日你執2份咧，嗰個可以放多1日嘅喎。嗱，呢個就係上帝一個好特別嘅規則，讓到以色列人咧喺當中咧係去經歷上帝喎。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當時其實上帝去解釋點解佢要以色列人咁樣去經歷上帝呢？係因為想話俾佢哋知，我哋人可以生存唔係淨係靠食物㗎，更加重要嘅係我哋需要咩？需要上帝嘅説話、上帝嘅應許、上帝嘅承諾。所以其實個關鍵就係喺嗰個最缺乏嘅時候，我哋係咪仍然聽上帝嘅話呢？耶穌基督咧，佢禁食40晝夜，佢肚餓，象徵住一種缺乏。以色列人佢唔似我哋依家，咧即係世代唔同啦嚇。咁我哋好多時可以自己累積財富，當時佢哋冇得累積，佢哋每一日都經歷緊嘅係缺乏，係第日都唔知有冇得食。但係就係喺呢個時候，係咪仍然願意去聽從上帝呢？呢個先係作為神嘅兒子，可唔可以得到上帝喜悅咧嘅關鍵喎。我想重新去具體啲講，乜嘢叫做聽從上帝？係啦，我用咗個咁嘅字眼就係，你會唔會濫用嗰個資源？係啦，
即係喺缺乏嘅時候，我哋仍然有一啲其他嘅資源或者僅餘嘅資源，你會唔會去濫用咗佢呢？其實係嗰種意思嘅，係啦。嗱，咁我亦都要講咩叫做濫用呢？係啦，嗱，呢度呢有一個濫用嘅前提嘅就係耶穌佢係可以將石頭變食物，佢有嗰個資源，佢有嗰個能力，但係佢做呢件事係邊個叫佢做㗎？係啊，係試探人嘅，即係魔鬼。即係話，就算我有資源，我有能力，但係原來嗰件事係魔鬼叫你做嘅話呢，你就係濫用資源，你就係唔聽從上帝咯。反而呢，點樣叫做正確使用呢？耶穌亦都俾到個榜樣我哋，就係話呢，唔係單靠食物啊。即係雖然我哋缺乏，但係我哋更加重要嘅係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即係話呢，我哋喺缺乏入面有冇選擇去正確使用嗰個資源，就係我哋有冇聽從上帝咯。嗱，我用一啲例子去希望大家可以更加明白，我哋人生呢，依家都唔係好缺乏食物㗎啦，係啦。咁但係可能我哋亦都有其他嘅缺乏，例如可能我哋會缺乏安全感㗎喎，係啦。咁啊，有時候有啲上司呢，好缺乏安全感，唔知大家有冇遇過呢？係啦，有啲額頭喎，係啦，有啲笑得好開心添喎，係啦。OK，嗱，當一個上司缺乏安全感嘅時候，佢會點呢？佢就會濫用權力啦，係啦。有啲額頭覺得好犀利添，係啦。OK，係啦。嗱，唔知即係大家有冇聽過一啲咁嘅例子？我做戲睇過啦，咁亦都聽過有弟兄姊妹親身經歷，就係本身佢入去嘅時候，呢個弟兄姊妹幾醒目嘅，幾做得嘢咁樣嘅，咁所以咧佢上司幾中意佢㗎，做得嘢啊嘛，咁樣啦。咁但係慢慢咧，啲同事就會覺得，哇，係咁讚呢個新嚟嘅同事，呢位弟兄咁樣啦，係啦。咁咧慢慢啲讚賞咧傳到去老細嘅耳中咯，甚至乎咧讓到上司就覺得，哎呀弊啦，啲人會唔會覺得佢仲叻過我咧？甚至乎上司嘅上司會點諗啊？唉，我不如用嗰個即係嗰個小伙子算啦，不如連呢個上司都唔好要啦。咁你作為嗰位慢慢不被欣賞嘅上司呢，缺乏安全感，咁會點做呢？開始會濫用佢嘅權力啦，係啦，可能就會呢將一啲本來個弟兄做咗嘅嘢就會歸功於自己啦，係啦，咁調轉有時又話俾佢咩咁樣啦，係啦，咁或者有時就係會將啲最難做嘅嘢就俾晒佢做，但係又唔俾足夠嘅資源佢，等等咁樣啦，係啦，咁啊唔知大家喺職場上面有冇遇過啦？咁啊希望冇啦，係啦，但係我哋會見到呢個呢，就係當我哋有缺乏嘅時候，我哋會濫用一啲資源啊。咁啊，除咗負面，都有啲正面嘅例子嘅。有時咧，我哋人咧缺乏一啲健康或者健全嘅身體，即係就例如我今日都缺乏健康咁樣，係啦。但係我哋仍然有啲資源可以用嘅，我哋就可以善用我哋面對病患嘅一啲經歷咁樣啦，係啦。我諗即係大部分弟兄姊妹對呢位弟兄都唔陌生啦，係啦，即係阿力啦，係啦。咁佢係一位天生就已經係連手腳都冇。係啦，但係佢就喺上帝入面咧，係正正係去經歷上帝喺人生同埋佢出咗起碼2本書嘅，就係人生不設限，就係講佢點樣喺冇手冇腳入面靠住上帝，仍然可以有一個美滿嘅人生，愛情不設限啊，係啊，即係究竟點樣可以喺咁缺乏健康身體嘅情況下，佢仍然善用呢啲經歷話俾人聽。可以係靠住上帝去面對呢。有時真係咁講啦，即係我哋呢啲即係我今日少少病嘅，即係我哋呢啲健康嘅呢，有時去探啲病人咁樣呢，我哋同佢講話上帝會醫治你㗎，上帝會帶你走過㗎。老實講係啦，即係我覺得佢都覺得我關心佢嘅，冇咁有力㗎，係啦。但係如果有位弟兄姊妹，佢可能依家就 cancer 緊嘅，係啦，佢依家就係喺嗰個最低潮入面嘅，係啦，佢同你講話。我哋可以靠住上帝去面對，嗰個力量係完全唔同嘅。係我哋可能有時缺乏健康、缺乏順境，但係咧呢個正正係我哋可以去善用嘅一啲資源喎。弟兄姊妹，唔知今日你覺得你缺乏咗啲乜嘢？我哋缺乏啦。有時當我哋一缺乏嘅時候咧，我哋會發脾氣啦，我哋會香港有個文化叫做
賣慘嘅，係啦，覺得自己慘咧，你就覺得自己做乜都得嘅，你冇好好善用自己嗰個經歷。呢個就係魔鬼俾我哋嘅試探，我哋係咪就係咁樣去度過呢？耶穌俾咗個榜樣我哋，佢就喺佢最肚餓嘅時候，佢亦都有能力變嗰啲石頭出嚟。正如我哋都即係正如我哋缺乏嘅時候，好似嗰個上司，佢有能力去欺負嗰個小員工嘅，但係咪就係咁做呢？耶穌基督就話唔係。呢個時候我哋更加要問下上帝，上帝你俾咩説話我？你今日想我點樣去做啊？呢個呢係第一個我哋作為神嘅兒子要得到上帝喜悅嘅一個榜樣。第二個要學習嘅咧就係咧喺平淡入面咧，我哋要學習去捉緊上帝喎。我哋一齊再讀呢幾節經文，一二三。魔鬼就帶他進了聖城，叫他站在殿頂上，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跳下去，因為經上記着說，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用手托着你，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耶穌對他說：經上又記着說，不可試探主你的神。呢度呢，講到第二個試探，地點係好重要。魔鬼呢帶佢進咗聖城，大家應該都大部分都知聖城喺邊度啊？係啦，知道啊，耶路撒冷係啦。耶路撒冷呢，喺當時嘅以色列或者猶太人心裏邊係一個宗教嘅中心嚟嘅。而喺耶路撒冷入面呢，有個地方嘅，你呢度講殿頂啦，咩殿呢？聖殿係啦，聖殿係成個宗教中心入面中心之中嘅中心係啦。但係今日佢唔止係聖殿，而且係殿頂咯，即係一個最高嘅地方，係一個所有人都見到嘅地方。其實代表係咩地方？佢就係中心之中嘅中心之中嘅中心，係一個宗教最中心嘅地方，象徵住咧呢件係一件最公開、最多人見到嘅事情嚟嘅喎。喺呢個時候咧，魔鬼再一次講：你既然係神嘅兒子，係啦，我唔解多次你弱視嗰個。你既然係神嘅兒子，你有權做一樣嘢，就係你跳落去啊！因為聖經話：上帝會叫佢嘅使者托住你噶嘛，即係梗係會救你啦。你有權咁做。其實今日呢個係咩嚟嘅咧？我會咁形容，其實呢個係一場宗教表演嚟㗎。你一跳落去，哇！大家都以為佢死啦。上帝吩咐佢嘅使者托住你，係一場宗教表演。一場表演呢，佢有導演嘅喎，係啦。導演係邊個啊？係冇錯，係啦。呢場導演係魔鬼啊。演員呢，耶穌基督啦。原來仲有嘅喎，不過我會形容佢係一個非自願嘅演員，係邊個啊？冇錯，就係呢位上帝。魔鬼佢今日攞咗導演個位，佢想耶穌基督氹佢做一場咁嘅戲。亦都係同時逼上帝咧做一場戲喎。其實我有時叫表演，咩叫表演咧？表演就可能好戲劇化啦，好有吸引力，覺得個個都好想睇咁樣嘅，亦都好外顯嘅。但係咧，耶穌咧就咁樣去回應佢，不可試探主你的神喎。我就想具體啲講，其實今日講嘅不可試探主係咩意思咧？其實就講緊咧，我哋唔可以逼上帝跟你個劇本嘅。魔鬼有魔鬼嘅劇本，魔鬼氹下你，你就有你嘅劇本。但係上帝係唔會跟我哋嘅劇本嘅，因為喺信仰入面，真正嘅導演唔係魔鬼啊，唔係我哋啊，咁係邊個啊？冇錯，係啦，就係我哋真正嘅導演，就係我哋呢一位上帝。所以今日我哋要問嘅唔係你想做一套點嘅戲，你想做一個點嘅角色，而係上帝呢，佢要你做一個點嘅角色喎。
當然係嘅，即係有時有啲神蹟都好戲劇化嘅，即係有時聽即係中咗粒子彈又冇事啊，即係輕晒好。咁上帝都有咁樣工作嘅，係啦，但係嗰個未必係你真正嘅信仰呢。我成日都咁樣形容，就係一個真實嘅關係，係啦，即係咩意思呢？真正嘅信仰唔係講你翻嚟教會，唔係講你睇好多聖經，唔係講你侍奉，甚至乎可以做傳，唔係講你做傳道啊，係講緊你同上帝有冇一種好真實嘅關係？你係咪愛呢個上帝㗎啦？呢個叫一個真實嘅信仰。咁而我相信大家都會同意，就係一段真實嘅關係呢，好多時呢都係平淡嘅，即係咁講，當中都有唔少嘅夫婦㗎嘛，係咪？係啦，係啦，即係你係咪日日都好精彩啊？係咪？日日都好似韓劇啊或者日劇咁浪漫嘅？係多數都唔係㗎。係，其實我哋我相信有超過90%嘅時間，咪返工放工煮飯瞓覺咯，係平淡㗎，真實嘅關係。而喺一段平淡真實嘅關係入面，我想分享下，其實試探反而係好有破壞力嘅，係啦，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咩叫做喺關係入面去試探咁樣啦，係啦。唔知大家，不過大家可能唔係嗰個年代。咁我個年代咧就都未 WhatsApp 添啊！我中學嗰陣時咧就唔係 WhatsApp 嘅，就係主要聯絡用2個工具嘅。第一個咧就係 message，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你中意嗰個女仔咧，一定要揀個同佢同台嘅台咁先得嘅，係啦。另一個係咩咧？就係電腦有2種嘅都，一個叫 ICQ，一個叫 MSN，係啦。喂，有冇用過？大家呢度用嘅，舉下手唔該。係啦，都有啦，係啦，係啦 ，OK，係啦，咁我應該後期啲添，係啦，咁樣係。咁有時咧會聽翻啲都唔係淨係女仔啦，男男女女都會咁樣講嘅，就係咧，佢哋有時會做一樣嘢，就係專登唔認某一個人，係啦。咁嗰個咧可能係佢追緊佢啦，或者佢哋曖昧緊嗰啲對象咁樣啦，係，甚至乎可能拍緊拖啊，我專登唔認佢。係啦，或者我遲啲應佢，係為咗乜嘢㗎？為呢個咯，試探佢，係啦，即係想等佢咧，睇下佢會唔會着緊我啦，睇下佢會唔會咧主動咁樣去揾我啦，係啦。咁又有時咧我哋可能出街咧，有時就會即係有一個每日我哋都面對起碼3次嘅哲學問題，就係今日食咩好嘅，係啦。咁之後咧，之後就會啲其中一邊就會可能唔出聲咁樣啦，係啦，或者話你估下，係啦。咁其實為乜嘢咧？就係試探咯。睇下你夠唔夠了解我，我睇下你咧會唔會估得中我想食乜嘢咁樣啦，係啊。但係大家覺得呢啲試探通常個結果都係點嘅？破壞咗個關係。即係好多時咧，我聽翻嚟都係話覺得佢好煩啊！點解有嘢唔可以直接講咁樣嘅？係啦，嗱，即係我覺得有時可能都可以係一種情趣嚟嘅，係啦。但係大部分情況咧，我覺得都係破壞多嘅，係啦。即係今日我哋同上帝嗰個關係都係一樣嘅啫。係，當我哋好多呢啲試探，我哋要睇下上帝會唔會幫我做啲乜啊？睇下上帝夠唔夠愛我，你先去投入嗰段關係嘅話咧，其實係好破壞嘅。正如今日嘅灑水禮啊，係灑水禮咧係冇法力嘅，我成日都話咩意思咧？係啦，即係話咧，佢唔會因為灑咗水就即係金光閃閃即係好似耶穌咁有鴿子飛落嚟，我哋冇㗎，係啦，亦都冇特效嘅，係啦，即係我哋陣間就會好普通咁樣擦咁樣咁就完咗㗎啦，係啦，冇呢啲嘅。其實有嘅係乜嘢咧？係嗰個承諾嘅啫，係啦。我專登揀咗一張婚禮嘅圖，我覺得用婚禮去類比灑水禮咧係好啱嘅一件事情嚟嘅。婚禮最重要係乜嘢啊？係咪我擺幾刀圍酒啊？即係就由燒肉升級做乳豬啊？係啊，即係由切雞升級做炸子雞啊？定係我個婚禮好似 F4 咁樣有架直升機咁樣啊？係啦，我相信大家都唔係最重要啊！我覺得呢啲最重要係咩咧？最重要係嗰2個人喺入面個承諾段關係係咪真實啊？
正如今日我哋灑水禮，我哋冇咩表演睇㗎，係啊，即係冇啲但係都 OK 嘅，我哋個 backdrop 係啦，但係我哋就唔會有嗰啲整個花，即係整啲好多花瓣啊，或者冇乜表演嘅啫，我哋係平平淡淡，最重要嘅係嗰個承諾。呢個咧就係我哋信仰入面好重要。你作為上帝喜悅嘅兒子、兒女，喺平淡入面，你點樣捉緊上帝啊？係咪成日都要啊？上帝又俾我即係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神蹟經歷，咁樣你先信啊？呢個就唔好啦。好，第三個我哋要學習嘅就係咧，要學習喺榮華面前咧，我哋仍然去敬拜上帝喎。咁我哋一齊讀下第三個試探啊！一二三，魔鬼又帶他上了一座最高的山，將世上的萬國與萬國的榮華都指給他看，對他說：你若俯伏拜我，我就把這一切都賜給你。耶穌說：撒旦，退去吧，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第三個嘅試探呢，係世上嘅萬國同萬國嘅榮華。同大家咧睇一睇詩篇72篇11節，呢度講到話啊，諸王都要叩拜他，萬國都要侍奉他，係啦。嗱，詩篇咧係舊約聖經嘅，舊約聖經咧其實一早已經預言咗有一個人或者有一個神或者一個君王啦嚇，係啦，佢會得到萬國嘅，係啦。咁大家知唔知詩篇預言嗰個係邊個嚟㗎？大家都知啦，係嘛？其實本身咪就耶穌基督咯，係啦。即係話咩意思呢？根本萬國與萬國嘅榮華根本就係應該係屬於耶穌基督嘅。但係佢點樣得到呢個榮華呢？問題就唔在於嗰個榮華，因為個榮華一早預言咗，點都係耶穌基督㗎啦。但係今日呢，重要嘅係方法啊！耶穌基督佢點樣去得着呢個萬國嘅榮華呢？啊，係咪透過魔鬼呢？魔鬼呢，佢話你拜我啦，你拜我，佢就將呢個萬國嘅榮華就賜俾佢噶啦，係啦。首先我問一問先，大家知唔知道耶穌最後用咩方法去得着呢個萬國嘅榮華㗎？啊，係啦，3個字，十字架啊嘛，係咪？係啦。喂，但係咧十字架就比較辛苦啦，係咪啊？喂，依家魔鬼筍唔筍先？係啦，拜一拜啫喎，你拜一拜我，你就有啦，係啦。我哋點樣形容嘅呢個方法咧？我咁形容嘅，呢一條捷徑嚟嘅，其實係啦。咁大家覺得，大家中唔中意行捷徑㗎？我咁樣講你就覺得，係咪有時捷徑行得快啲都好嘅？嗱，所以咧，我想準確啲講咧，有時我哋捷徑係講緊一條快啲嘅路咧，又 OK 嘅喎，係即係我如果有條快啲嘅路，唔通我專登兜遠啲咁樣係咪？係咯。但係有時我哋講捷徑，特別我哋想負面嘅時候，我哋表達緊啲咩先重要？有時我哋講，喂，你行捷徑咧，其實我哋有時咧就會講一樣嘢，就係話你冇行到一條你應該行嘅路咯，係啦。咁話點解嗰條係應該行嘅路啊？我哋個字眼通常咁嘅。就係呢條路咧，佢可能有啲好靚嘅風景咧，你係錯過咗㗎，係啦。即係我哋例如乜嘢？例如有個成語叫拔苗助長，係咪？係啦。我哋有時好想一下就成長，但係佢冇行到佢應該行嘅路啊。佢睇落係高咗，但係缺乏咗生命入面一種真實嘅嗰種內涵喺當中，甚至乎咧。有時我哋講捷徑最慘係咩呢？有時有啲捷徑即係去唔到目的地喎。嗱，亦都好老實講，大家覺得魔鬼有冇權力賜呢個萬國同萬國嘅榮華俾耶穌基督㗎？關佢咩事啫？本身都唔係佢嘅，係啦，連個目的地都達唔到。嗱，呢個呢就係走捷徑咧，我哋一種好忌諱嘅事情啦。耶穌面對呢種捷徑咁樣講啊。撒旦退去吧，係啦。咁其實和合本譯得有少少太溫柔嘅，係啦。即係記住耶穌呢個時候佢係有一種絕不妥協嘅態度
佢係好決斷咁同魔鬼講：你同我走，係啦，係好決斷嘅一件事情嚟嘅。弟兄姊妹，唔知我哋面對一啲捷徑，我哋會唔會去妥協喎？今日咧，我諗我哋都唔會話面對萬國與萬國嘅榮華啦嚇，係啦，即係亦都唔會話啲總統啊或者唔知咩啦，係咁樣啦。我哋好少面對嗰啲嘢，但係有啲榮華咧，可能我哋仍然面對緊嘅喎。可能係我哋喺職場喺社會，我哋都面對名利權力嘅試探啦。甚至乎可能我哋好仰望就係一個叫做有人要，或者我哋好想避開一個冇人要嘅講法嘅試探咯。又或者甚至乎我哋翻嚟教會係咪？係啦，我哋有時好想呢，就係教會多人都係一種榮華嚟嘅喎，係啦。咁我哋開始會妥協啦，我哋開始想走一啲捷徑啊。面對名利權力呢，可能我哋開始會行一啲叫灰色地帶咁樣喎，係啦，咁啊叫做即係我諗商界嘅嘢咧，即係熟過我嘅弟兄姊妹就大有人在啦，係啦，但我都係聽嘅啫，係啦。咁例如有啲會計行業咁樣嘅，就會話即係咩會計行業，即係嗰啲叫不過會計行業都唔係灰色啊，你做大數細數都係犯法㗎，係啊。有時我哋係咪有啲賣嘢咧？唔知點解你電子支付就係要交稅咁樣啊嘛，係啦。咁啊，好似聽講啲就會話就會叫啲客就俾現金，咁啊唔知可以收得貴啲平啲咁樣啊嘛，係啦。咁唔合法㗎嗬，係咪？係咪合法？但係好似唔啱規矩㗎，係啦。灰色地帶係啊。我哋好多時用呢啲走精面嘅方式，就係為咗我哋慢慢揾多少少錢啦，或者有時我哋去趕一啲人，可能我哋會點講呢？有陣時我哋就唔講大話嘅，但可能我哋就冇講晒事實嘅全部出嚟咯，係啦。甚至乎我哋隱瞞咗一啲最重要嘅嘢，咁其實背後都係為咗抹黑一個人，或者係唔想去讚揚一個人，唔想去得到佢應得嘅欣賞啊等等都會喎，咁樣咯。咁可能我哋面對愛情嘅時候呢，我哋好驚啊，即係好驚俾人覺得自己，哎呀我可能叫做冇人要咁樣啊，就好想呢，即係真人真事嚟啊，係啊，好想呢開始呢就想有拖拍咁樣啦。咁呢，佢就開始降低自己嘅門檻咁樣啦。我覺得降低門檻呢唔一定全部都錯嘅，即係可能你唔使夜夜都揾個好似港姐或者好似啲韓國歐巴咁靚仔，我覺得外表嘅門檻係可以降低嘅。但係慢慢我哋降低嘅係咪？係降低咗個忠誠嘅門檻啊！有時有啲弟兄或者姊妹，我都同佢講話：喂，你都明知同呢個人唔會長久㗎啦，喂，你都明知佢有一日一定會出軌㗎啦，花花公子嚟嘅，點解你仲同佢一齊啊？因為佢今時今日，佢唔想俾人覺得佢冇人要，降低咗嗰個忠誠嘅門檻，最尾呢。都係受到好大嘅傷害。我哋有時想教會多人，我哋開始去傳一種，我成日都講廉價福音啊，係啊，我哋唔去討論人嘅犯罪，甚至乎我哋慢慢將喺信仰入面，我哋需要付代價呢件事情都抹去。喂，但係真正嘅信仰，從來咧都係需要將我哋成個人生交俾呢位主耶穌基督。佢係一個由你嘅信念去到你嘅行為，甚至乎你成個生活模式都會有重大改變嘅事情嚟嘅喎。但係可能我哋咧有時為咗氹啲人翻教會，就會同啲人講話唔緊要㗎，嘿，你講兩句就得㗎啦，係啦，誒翻嚟就得㗎啦，唔使咁投入㗎咁樣啊。我哋想氹多啲人翻嚟啦，但係真正嘅信仰唔係咁樣。其實乜嘢係敬拜上帝呢？喺榮華前面，耶穌同嗰位講：你同我走。我咁形容就係，我哋寧願受苦，我哋都絕對唔會妥協。有時真正嘅信仰呢，係會受啲苦嘅，係有啲付出嘅。十字架嘅路就係咁樣噶啦。
而呢條十字架嘅路，其實我哋係跟緊邊個去行？係跟緊耶穌基督啊！所以其實去返最起初，都係想大家喺預苦期入面，我哋再一次去反思。今日我哋嘅信仰其實係一個點樣嘅信仰呢？係咪就係攞着數嘅呢？係咪就係嗰啲叫咩呢？即係唔投入啊？叫做微微啊？係就係嘻嘻哈哈好 hea 嘅呢？定係我哋真係喺當中重新將我哋嘅生命交到耶穌基督嘅手上面，讓我哋嘅人生係聽佢話，係敬拜佢，係捉緊佢嘅呢？有啲辛苦㗎，不過耶穌基督就係嗰個榜樣，佢呢率先喺條十架嘅路入面去帶領我哋，我哋每一個呢都只係跟住佢行嘅啫喎。好，咁啊少少嘅總結啦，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咗3樣嘢嘅。我哋要成為上帝喜悅嘅兒女呢。咁啊，耶穌俾咗3個榜樣我哋，但係咧就係喺缺乏入面咧，要聽從耶穌啊。係啊，係嘅，我知道有時弟兄姊妹有啲缺乏嘅，有啲慘嘅，係啦。但係咧，佢唔會成為咗一個合理原因咧，俾你去聽魔鬼話。我哋仍然要問：我咁慘啦，咁缺乏啦，耶穌你想我點做啊？僅餘嘅資源你想我點用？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入面咧，我哋要喺平淡入面捉緊上帝啊。大部分嘅時間，大部分嘅信仰，平平淡淡嘅，係啦。靈修、讀經、祈禱、弟兄姊妹服侍、彼此相愛、返教會，係啦，唔係咁多好特別嘅嘢。但係我哋喺啲平淡入面，係咪代表上帝唔存在呢？係咪代表我哋嘅關係同上帝嘅關係唔真實呢？值得我哋反思。最後就面咧，喺榮華面前呢，我哋敬拜邊個呢？係嘛？定係我哋會妥協？將我哋嘅底線越降越低，最後敬拜嘅係魔鬼撒旦呢？呢個就係我哋嘅反思。我哋點樣去成為一個上帝喜悅嘅兒女？想睇埋呢，即係未完嘅3個，佢最後有個總結嘅，關於耶穌嘅試探，我哋一齊讀埋1、2、3。於是魔鬼離了耶穌，有天使來侍候他。呢節經文呢，至少講咗2件事情㗎，就係魔鬼係會離開耶穌。就正如我哋嘅試探呢，佢唔會持續到永遠嘅。我唔知幾耐，係啦，但係起碼喺永恆入面，魔鬼一定會離開我哋。而且呢，有天使來侍候他，係代表住上帝從來都冇離棄過我哋。上帝呢，總係會眷顧愛佢嘅兒女嘅。咁所以鼓勵大家，今日無論我哋面對咩事情，我哋有呢種確信，好似耶穌一樣咧，勝過試探。希望咧，我有一日上帝嚟到我哋當中，都會話唔係這啦，這些是我的愛子，是我所喜悅的。仰望呢件事情咧，喺聖恩會入面去出現啦。我哋一齊祈禱。主，我哋再次向你獻上感恩，因為你實在係嗰位愛我哋嘅主。人生我哋難免要面對試探，主你亦都知道。但係咧，主你既冇放任我哋喺試探入面去受苦，亦都冇抌低我哋，因為你賜下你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就係第一個話俾我哋知，我哋喺試探入面係有出路嘅。呢個出路就係我哋跟從你呢位主，求主你幫助。可能我哋面對缺乏，面對平淡，面對榮華嘅引誘，我哋有時都會走歪。但係讓到今日你向我哋所講嘅，讓到聖靈喺我哋嘅心入面常常去提醒我哋，我哋係點樣以你呢位主耶穌成為榜樣，以致我哋喺生命入面嘅試探，我哋可以勝過，我哋都可以即係慢慢咁樣呢。雖然我哋唔係完美，但係慢慢都讓你對我哋有翻少少嘅喜悅。呢個係我哋所仰望，希望我哋生命入面繼續去進步。求主你施恩賜福幫助，與我哋同在。感謝你垂聽我哋同心合意嘅祈禱，祈禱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好，交翻俾主席。